晚飯揾咗喺酒店附近嘅東爺老北京桌子烤肉。我哋去到室內嘅座位已經冇晒啦，要坐喺室外。好在夜晚都有少少嘅風，唔會太焗熱。佢嘅特色就係下邊放咗個炭爐，上面呢就有個鐵板，有啲似鐵板燒。全程都有個侍應呢幫我哋喺度燒肉嘅。佢燒好咗一盤肉之後呢，就分翻開3、4小碟。我哋幾個3、5知己坐埋，吹吹水，飲下啤酒。啤酒係我哋自己帶嚟嘅，佢哋好服務到呢，幫我哋呢擺埋落個雪櫃度。當我哋需要嘅時候再攞出嚟，每一次飲到都係冰涼冰涼嘅。